就要離開自己位，揾個第二個位。但係最尾我一個咁靚嘅圈也得唔得？我一個靚圈啊！好難喎。係啊，就係難有位比較容易啊，搶位啊嘛。我以為一個靚圈先難啊嘛。好啦，準備啦喎。等我試下先。就有頭髮嘅走。好啦，5、4、3、2、1、0，準備好未？好。邊個甩咗牙嘅走？有着褲嘅走，有鞋帶嗰啲咧，真過去摸白板；冇鞋帶啲過去摸膚色板，跟住豬油圍個圈，1、2、3行啦。邊個有疤痕嘅即刻走！5、4、3、2、1，有着襪嘅走。5、